天氣光寒啊！嗱，呢個件衫咪靚靚咯，呢個超人咪靚靚咯。冇落雨，冇雨落啊！知唔知？邊度得來個落雨啊？唔係，你去嗰度人哋會怒㗎，人哋會笑㗎。嗱，唔係，我都未怒你。嗱，唔係，好，我同你落樓。你要乜嘢？你講，嗱，講，你要乜嘢？今晚返嚟咧打死你㗎啦！要乜嘢？你講啊！你講啊！你自己去攞。要乜嘢？你攞啊！你攞啊！唔係，你去啦。嗱，你去開燈啦，你去開燈，我幫你換條褲先，屎疹啊！嗱，我幫你裝水係咪？好，你唔好嘈我，嘈我就揼先要。要乜嘢？要遙控啊！要遙控你會身痕你啊！要遙控。嗱，我而家幫你搣啊嘛，屎疹。嗱，要遙控啊，個老細，你以為啊？最難帶唔識講，遙控鎖匙電池最鍾意個，屋企嘅遙控都唔知買幾多遙控。有人話我講外語，邊個話我講外語啊？我呢個蝕本貨嚟㗎，冇係乖乖女嚟㗎，乖乖女去返學啦。梗唔知啦，點知啊？我開唔到㗎，我唔識搣㗎，話一下佢就哭㗎咯。好小氣㗎，真係好似個妹妹咁個。嗱，你要咁樣係咪？嗱，啲啲對住個肚嗰度啲啲咁啊！細蚊仔太過矜貴啦，係咪？唔打得，唔話得，好似個臭豆腐咁樣，都未開始打嚟，佢就開始哭咯，好似個爛豆腐咁樣。嗱，兩女一男咁，我係偷笑喎。有兩個女我又唔錯喎，啱啱係2歲，啱啱2歲多幾多日啊你？2歲1個月又唔夠，2歲多10個月啦，多10日咁啊。睇，剪埋一邊。咪係咯，女仔聽話好多㗎，教都好教啲㗎。男仔係教唔到㗎，唔識講，真係確實唔識講。佢要乜嘢就咁樣指住你唔幫佢攞咧，佢就拖你個手簡單就識講，簡單就爸爸媽媽，仲要有嘢食先講喎，冇嘢食佢唔講喎，佢咁喎，冇識講啊，冇辦法啊，未識講啊。你過嚟，返嚟，好鍾意玩遙控㗎。我屋企嗰啲遙控全部都整爛晒，冇辦法啊，全部都整爛晒。
可以生到2到3個係咪啊？係啊，叫我增城佬努力揾錢先，等我屋企嗰隻增城佬揾多啲先。唔係，佢唔識講，遲啲個，有啲細蚊仔遲啲嘅，男仔啊遲啲，女仔啊早啲講個。以前個一胎都係咁啦，個女仔咧佢識講，個男仔嘅乜嘢佢都唔識講個。